其實好多人問我，佢話玲姐啊，呢一行又瑣碎又辛苦，利潤又薄，咁點解你會去選擇呢一行？而且仲係一做咗咁多年。其實係啊，呢一行講真嗰句，其實真係好瑣碎，瑣碎到每一粒螺絲你都要去跟，你都要去對接，所以真係好辛苦嘅。因為你唔係一個工種，你比如係舊屋翻新，你首先要考慮佢滲唔滲水，邊個位滲水，呢啲你都要搞清楚，先可以對接後邊啲嘢。咁如果係一間毛坯房，你首先前期你要同佢佈局設計出嚟，所有嘢對接好，你先再後邊嗰啲嘢，後邊嗰啲嘢一步步過程，你都要跟好，都要自己親身咁樣去對接，去跟蹤。你啲工人佢好多時佢係理解唔到咁多嘅，咁呢啲都需要我哋去現場同啲工人去溝通，去對接。所以講真嗰句，真係做呢行真係唔容易。但係當我睇到一間一間屋落地嗰種感覺，即係嗰啲業主對我個評價，其實係好開心嘅。嗰刻其實根本都唔係講賺幾多錢嗰種感覺，嗰種開心係俾佢哋睇到，哇，好舒服，好溫馨嗰種感覺。我係最中意睇到業主佢哋對我嘅認可，就算幾辛苦我都覺得係值得嘅。